豆，歡迎老豆落雨出嚟，唞氣散步。冇睇啲綠化，呢啲係未到春天，呢啲綠化好靚嘅噃。好多人都叫大媽舞喎，以前，哇變晒。落去就清水灣，飛鵝山睇住佢起嘅做，砌匹數砌好快。呢度係彩雲村半月樓、景新樓、白紅樓，一個聖若瑟英文中學，一個係聖言中學，清水灣新清水灣口喎。哇！我10年都冇上過嚟，睇住佢起啊！呢個彩興苑，睇住起彩興苑，起完又到起簡約公，起埋嗰個，呢啲全部睇住起嘅。市中心半山啊，幾好啊！喺條樓梯落返去清水灣口，呢度上去都得嘅，都可以駁到上去呢個長命梯。天梯落返去個彩雲，依家都未過錄音中心，應該係女子學校，照顧到佢，有少少需要照顧。跟住呢，黐住呢就簡約公屋啦。翻清水灣頭先，呢間學校都係新起嘅，睇住佢起嘅。我呢個天梯唔係咁可怕啫，航伯可能收窄咗，覺得佢又高又窄，恐怖咗啫。其實係好好行嘅，我以前成日都上噶啦，而家冇上噶嘛。一路轉翻落嚟，咪新清水灣口咯。費事行石級啫嘛，行斜坡落嚟，好好行㗎呢度，其實唔難啦，好多人喺度晨運咁。望到彩雲村，成個彩雲村望晒。落返嚟學呢兩間和尚學校，男校嚟嘅，冇女學生嘅。落返嚟呢兩間，落返嚟飛鵝山仲有呢間呢，就德望學校啦，德望師姑學校嚟嘅，女子中學嚟嘅呢間。德望就師姑，而家我企呢度兩間呢，就和尚學校男校，呢度好得意，男女學校分開嘅。新清水灣路口啦嗱。